喂，上一條講呢個長步拍攝嘅心得分享咧，反應都相當唔錯喎。咁先多謝大家支持先。咁喺入邊就講到啦，我哋要喺日光日白影長步嘅話咧，就會需要用到 ND 濾鏡幫手噶嘛。咁所以今次咧，我哋就嚟睇下其中一套 ND 濾鏡嘅系統，睇下大家啱唔啱使啦。嘿，嘿，嘿，嘿。嗱，冇錯啦，就係講緊嘅就係呢一套 Nisi 嘅 JetMat Pro 磁吸濾鏡系統啦。咁首先就要感謝 Nisi 嘅香港代理 Rainbow Store Camera 咧借出今次嘅產品先。咁今次同大家睇嘅咧，首先就有呢一套咁精美嘅 Landscape ND Kit 嘅套裝啦。咁入邊有啲咩咧？我哋轉頭再同大家睇睇。咁另外仲有幾塊 JetMat Pro 呢個系統咧，通用嘅一啲濾鏡啦。咁其中重點嘅咧，我覺得就係呢一塊 VND 嘅濾鏡，都會同大家詳細睇睇。好啦，咁到底呢一個 Nisi 嘅 Landscape ND Kit 啊，風景 ND 套裝入邊包啲乜嘢咧？咁首先當然有呢個好精美嘅硬盒保護盒啦。咁入邊咧，佢就包含咗咧，首先就係呢個重點啊，就係有4塊嘅疊合埋一齊嘅濾鏡啦。咁分別就有見到有3塊嘅 ND 啦，同埋1塊嘅 CPL 嘅，咁就疊合埋一齊。咁另外啦，仲有4個唔同口徑嘅轉接環啦，咁啊分別可以俾你咧，去用到67到82 4種口徑嘅接環喺入邊。咁佢除咗 Landscape ND Kit 之外咧，仲有唔同嘅套裝嘅，好似仲有拍片嘅套裝等等啦。咁入邊包嘅濾鏡嘅組合會有啲唔同啦，咁但係大致上咧都係大約咧係一個咁樣嘅組合嚟啦。好，咁嚟講下我對呢一套系統嘅一啲初步嘅感受先啦。嗱，呢一套系統咧，你見到佢嗰啲濾鏡咧，就係一個圓形嘅金屬邊框包住塊濾鏡嘅。咁呢一個係一個鋁金屬嘅外框啦，一體成型嘅。咁所以一定程度上咧會做一個衝擊上嘅保護啦。另外因為咧佢個邊框上下都係有少少突出嚟嘅，咁所以就算你喺平面上咧都可以有一定程度嘅防刮花嘅作用啦。咁另外個金屬質感咧都係相當討好嘅。咁另外啦，磁吸啊嘛，佢嘅磁吸咧嗰個力量咧都係咧，我覺得做到都係恰到好處嘅，吸落去又幾爽手啦，但係掹出嚟咧亦都唔會話好難掹嘅。再加埋佢係有一個前後嘅金屬保護蓋嘅，咁變咗咧，你呢一個前後金屬保護蓋咧，哇真係裝咗上去之後咧，其實咧就真係全面保護啦。咁無論你咁樣，就算成 pack 攞出街咧，就咁抌落袋咧，佢都係可以提供一個非常之好嘅保護啊！好啦，跟住嚟講下呢一個外觀設計啦。嗱，真心我覺得佢係都真係幾型仔嘅。你見到佢成個設計係非常之簡潔啦，咁啊都幾有時尚感嘅，唔使驚話裝上去部相機咧會覺得好似好老餅咁樣。炭灰色嘅邊框啦，再加埋呢一個唔同配色嘅小把手咧，咁其實整體嘅辨識度係相當之高啦，同埋佢成套呢個設計咧都係非常之統一嘅，咁啊真係好似感覺係真係一整套嘅系統咁樣咧，咁所以真係成件事睇落去咧，真係靚仔舒服嘅。裝落相機嘅時候咧，佢成件事都係好貼服啦，亦都好薄身啦，咁真係令到你成件事覺得係啦，啱啦，就係要咁樣啦嗰種嘅感覺。好啦，咁啊亦都講下呢個隨套裝附送嘅呢個少少嘅保護盒啦。咁呢一個保護盒咧，我覺得佢個 size 真係恰到好處嘅，細細個咁樣咧擺落袋都唔會好阻掟啦。咁另外咧，佢亦都係一個硬盒嚟嘅，咁所以都幾紮實嘅，都有一定嘅保護作用啦。另外佢條拉鏈咧，我相信應該係防水拉鏈嚟嘅，因為我見到咧佢拉埋咗之後咧都幾貼合嘅。咁另外啦，呢一個盒咧就用呢個風琴式嘅設計啦，咁佢嘅打開角度咧，我覺得都係適合嘅。咁啊變咗一目了然之餘咧，亦都可以好方便咁樣咧攞到入邊唔同嘅濾鏡，咁所以呢個盒仔咧都幾爽。好，咁跟住就嚟仔細啲睇下呢一套產品嘅設計咯喎。嗱，呢套 JetMat Pro 咧，我相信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佢呢個 Twist Lock 嘅設計啦，呢個旋鈕鎖定嘅設計。咁係點嘅咧？咁你會見到咧，佢每套濾鏡每一塊都會有左右兩個小握把噶嘛。咁佢其實咧後邊就係會有一個突出嚟嘅金屬嘅位置，就可以對應翻咧佢嗰個轉接環上面咧都會有一條白線嘅位置。咁只要當你裝咗入去磁吸咗啦，擰到去對齊個小握把同埋嗰個白線對齊之後咧，佢其實兩個突出嘅部分咧就會互相頂實咗，咁就可以咧係產生一個鎖實嘅效果。你會見到咧，佢係可以相當穩固地咧係吸實咗喺入邊，咁就完全係可以彌補咗咧磁吸系統佢冇辦法鎖實，好容易驚佢會甩出嚟啊、鬆啊、撞甩咗咧呢一個嘅缺點啦。
不過要留意嘅係咧，佢呢個鎖定嘅設計咧，就唔係好似遮光罩嗰種咧，你扭扭下會咔咁樣鎖實嘅，而係咧佢係可以無限轉嘅快濾鏡，咁就所以一定係要對得準個位咧，佢先會係有一個頂實嘅效果。咁所以咧就要睇清楚咧，你有冇對齊嗰個位置咧，咁先至有呢個鎖定嘅效果嘅。嗱，咁所以啦，當大家如果想疊合使用呢一套嘅 JetMax Pro 嘅濾鏡嘅時候咧，你就要留意你拍上去嗰下咧，會唔會係咁啱重疊咗？如果重疊咗嘅話咧，佢就會係咁樣棘起咗嘅。咁你就一定要咧兩塊濾鏡咧之間咧係要有一個夾角嘅，兩者個把手咧係要唔同角度咧，咁你先可以完美地磁吸到落去。咁吸完之後咧，你再擰一擰個角度咧，咁就可以將成件事咧鎖實㗎啦。喂，其實佢呢一個握把位咧，呢個小手把咧，佢都係一個幾實用嘅設計嚟嘅喎。除咗話咧有呢個顏色分類嘅作用之外啦，另外仲有啲好實用嘅功能。例如首先最明顯就係咧，你可以用嚟做一個握持嘅位啦，咁你就可以好 firm 地咧揸實塊鏡，又唔使驚啲指紋去揩到啦。咁另外咧，當你啦裝上去之後咧，其實佢亦都係一個咧好好嘅就力位咧，俾你去拆翻單獨一塊濾鏡出嚟嘅喎。因為咧，如果你冇呢個位咧，你試下掹其他位置咧，你係好難咧，淨係掹一塊出嚟嘅，就係咁啦。咁所以咧，你有呢一個耳仔咧，你就可以好輕易地咧，就咁掹到一塊出嚟。咁另外仲有一個應用嘅方法就係咧，假設你要用到 CPL 呢一啲需要靠旋轉角度去使用嘅濾鏡啦，咁你就可以咧用呢個握把咧，就作為一個固定住個角度嘅位啦，然後你前面嗰塊咧就旋轉，咁你就可以兩塊咧係可以就翻啱個角度咧嚟到去調校翻個角度啦。好，咁跟住嚟睇下呢一塊 VND 啦。咁作為 JetMax Pro 系列嘅一員啦，咁當然佢亦都係可以無縫地用到晒翻晒喺嗰個接環度啦，亦都有呢個 Twist Lock 嘅設計啦。咁佢呢一塊 VND 咧就係1至5級嘅範圍嘅，咁就有個小手柄啦，就俾你可以調校角度啦。咁啊轉到起上嚟咧，我覺得都係阻力適中啦，亦都係幾順滑嘅。咁喺前面當然亦都係可以疊合唔同 JetMax Pro 嘅其他嘅濾鏡啦，咁亦都係有呢個 Twist Lock 嘅設計啦，咁你就可以鎖實前鎖實後啦。好啦，睇完產品設計啦，咁跟住就梗係要睇下佢哋嘅光學表現咯喎。嗱，咁左邊就係冇濾鏡，右邊就係用咗唔同濾鏡嘅效果啦。首先最簡單睇下冇顏色偏差先。嗱，咁 CPL 先啊，嗱佢咧就會大約減咗1級光啦。咁肉眼所見都冇明顯可見嘅色差嘅。好啦，跟住到3塊 ND 啦，嗱三隻咧似乎都有輕微偏綠嘅情況喎。好，咁我哋睇下鋭利度啦。咁我哋放大250% 嚟睇嘅話咧，我會發現啦 CPL 咧喺放大唔同區域咧、唔同位置嘅上面嘅時候咧，都係冇一個明顯減弱到嘅鋭度㗎，都依然可以保持得到㗎。咁至於唔同嘅 ND 咧，佢就某啲部分咧都係可以 keep 到嘅。咁但係喺接近邊緣位置嘅話咧，我就會發現啲細節上咧，3塊 ND 咧都係會有輕微嘅鋭利度下降嘅。咁但係如果縮翻100% 睇嘅話咧，其實就真係唔係好確有分別嘅。另外就講下呢塊 VND 啦，嗱佢雖然就叫做 VND 啦，但係我發現咧其實佢都係有呢個 CPL 嘅功能嘅喎，咁所以你轉到唔同角度咧，都係會濾走到唔同嘅反光啊等等嘅。咁作為 True Color 嘅一員咧，咁佢嘅色彩表現咧都係同 CPL 一樣啦，都係冇明顯嘅色差啦，仍然保留翻到個原色啊。咁喺鋭利度方面咧，亦都係咧冇明顯嘅減弱度噶。咁所以呢幾塊濾鏡佢哋喺畫質上咧都係可以維持到一個高水準噶。好，咁我哋再嚟睇到一個咧現實可能會出現到嘅實拍情況啦。嗱，假設咧我想用一個減8級嘅曝光去拍攝呢一個場景嘅長曝風景效果啦。咁但係因為咧，我哋冇一塊濾鏡係啱啱好減8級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用到呢個疊合嘅處理啦。咁減8級可以點樣達到呢？因為我哋有塊 ND 64噶嘛，咁所以就減咗6級啦。咁所以我哋只要用塊 VND 將佢校到去減2級，就可以達到去減8級啦。咁不過現實中咧，我就會先落咗塊 VND 先啦，因為 VND 佢有 CPL 嘅功能啊嘛。咁所以咧，我哋裝完塊 VND 之後咧，就先調咗去減2級光先啦，然後再旋轉佢嘅角度去令到個水面嘅反光都濾除咗，跟住就再喺佢前邊疊一塊 ND 64上去，咁就可以獲得到減8級光而又濾走
有到反光嘅效果啦。咁你見到而家啲水面咧已經係撫平咗好多，咁效果都已經係靚咗好多噶啦。咁但係假設咧我仲想再強化啲咧現場呢一個天陰陰雨濛濛嘅氣氛嘅話咧，咁我就再裝多一塊咧 Glow Mist 1/4嘅油焦濾鏡咧喺前邊，咁就再搭埋上去咧，個效果就係咁噶啦。好，咁跟住都嚟睇睇咧，佢喺逆光之下嗰個光暈啊，個 flare 嘅效果會係點樣啦？咁首先咧 CVL 咧，其實佢咧都相當之唔錯噶啦，同原本冇裝濾鏡之下咧，其實個影像都係差唔多，只係你細心睇咧，你會發現多咗一個圓環，咁相信呢個就係塊 CPL 嘅鏡片啦。但係顏色方面咧都係冇改變到嘅。至於幾塊 ND 咧，其實我都覺得冇話好大咁增強咗個 flare 嘅，咁但係喺某啲角度下咧就會有一個紅紅紫紫嘅控出咗嚟啊。好啦，咁睇埋塊 VND 啦，嗱咁佢咧反而又冇好似 ND 咁咧會有個紫紅色嘅控，而且係佢嘅抗 flare 能力咧，我覺得都係相當之唔錯添。嗱，最後同大家試埋呢個黑角表現啦。咁我手頭上咁啱咧就有支老蛙12-24嘅鏡頭就可以裝到圓形濾鏡嘅，咁我就同大家試試啦。咁喺12mm 之下咧，就算裝咗2片咧，都只係有個好輕微嘅暗角嘅啫。咁裝咗3片嘅話咧，12mm 就會見到黑角啦。咁就擰到要大約係14.5度之間咧，咁先至可以冇黑角嘅。咁而 VND 咧，因為佢厚啲嘛，咁所以咧12mm 都係有黑角嘅。咁就要去到大約14mm 度咧，先可以去除晒黑角。咁如果你話 VND 再加多一塊喺前邊嘅話咧，咁就要去到15.5左右啦，挨近16mm 咧，先至可以冇黑角嘅。嗱，總體嚟講咧，我覺得 Jet Max Pro 呢幾塊濾鏡咧，佢哋嘅光學表現咧都係相當唔錯嘅。好，咁睇完光學表現咧，咁我哋就嚟分享少少我嘅使用體驗嘅一啲感受啦。嗱，咁呢一套濾鏡咧，你見到佢成件事啊咁樣疊合設計啦，再加埋咧有呢個鎖實系統咧，咁其實咁樣成餅嘢咧，都係一個相當討好嘅一套嘢嚟嘅。咁你就咁成件事掉落個背囊度咧，就已經可以帶晒佢出街㗎啦。咁再加埋啲轉接環，佢哋唔使保護噶嘛，咁所以其實你求其揾個袋入住佢又好啦，或者直接裝上個鏡頭度咧，亦都係可以噶啦。咁啊，所以就咁樣咧，你就已經係可以有一個好輕便輕裝去出動嘅一個組合啦。不過喺便攜性之下咧，佢都犧牲咗一啲嘢嘅，犧牲咗啲乜嘢咧？就係嗰個使用上嘅方便程度啦。因為始終啦，雖然佢疊合係好方便，但係咧，我哋要拆某一塊特定嘅濾鏡出嚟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啲不便嘅，因為你一定要嗱咁樣拆開咗啦，跟住你又要再將呢一塊特定嘅中間呢一塊攞出嚟啦，跟住再吸翻埋，咁其實你先攞到一塊出嚟咧，其實成件事個步驟上係有啲多嘅，咁所以啦，我覺得如果你唔係話要追求極致嘅簡便咧，呢一個保護盒咧，我覺得都係幾幫到手嘅。咁不過有一個有趣嘅位就係咧，佢本身我打開嘅時候咧，佢成套咧就係好似頭先咁樣設計嘅。佢就係咁樣，中間咧呢一個最闊嘅位咧，就係裝呢一整套嘅濾鏡啦。咁然後呢啲獨立嘅間隔咧，就係每一塊就裝一個嘅轉接環嘅。咁我覺得其實就好似唔係幾合理喎，因為點解咧？你冇理由轉接環就珍而重之咁一塊一格，然後呢一堆常用有用嘅嘢咧就一齊咁搭埋一嚿啊嘛。所以我覺得咧最有用咧。其實嗰個擺法係點樣咧？就係咧濾鏡反而應該係分開一塊一塊，就獨立儲存喺佢每一套嘅間隔入邊。咁然後咧呢一紮嘅轉接環咧，你中意嘅話就裝上鏡頭度，唔中意嘅話你可以成紮，成紮咁連埋嗰個前後嘅保護蓋就擺喺中間。咁你就可以好簡單地咧，你要邊塊就一嘢就可以抽到出嚟啦。咁呢一個就應該係咧呢一個保護盒咧最方便最合理嘅使用方法嚟嘅。咁另外我就試咗啦，其實咧再加多一塊 VND 咧，應該算係佢嘅極限㗎啦。咁咧我而家就會將嗰啲轉接環咧同埋個保護蓋咧就擺喺最頭最尾嘅兩格啦。咁中間闊啲呢一塊呢一個間隔咧就擺塊 VND 啦。咁呢個時候你合埋咧，其實你已經見到咧佢係唔係好合得埋㗎啦。咁你拉鏈係可以夾硬閂得埋咧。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叫做佢我諗係最大容量嘅儲存方式啦，咁所以如果你係有比較多唔同款式嘅濾鏡咧，其實呢一個保護盒咧，未必係可以幫到你一 set 就可以帶晒出動嘅。咁不過我覺得咧，呢一個保護盒最大嘅價值咧，其實未必係喺你
攜帶上，反而係喺咧你出到去影緊相嗰時 on field 嘅時候咧，你要有一啲臨時嘅保護嘅措施，例如你影緊相你要換濾鏡，咁你換完之後咧又唔知擺邊㗎嘛，咁你塊 CPL 拆原來隨手咧你就可以塞翻落去，你塊 ND 發現啊原來 ND1000太深色喎，你要換塊 ND64喎，咁你就可以隨手咁將你拆咗嘅濾鏡咧擺翻入去，咁就你呢個盒就可以求其劈啦，劈喺個背囊上面又得，劈喺啲欄杆上面又得啊嘛，咁所以呢一個盒咧其實喺現場咧，佢個保護性咧反而先係我覺得係佢最有價值嘅地方。好啦，咁到呢個重點嘅 twist lock 嘅設計啦，咁無可否認啦，佢的確咧係可以彌補咗磁吸設計咧冇辦法完全吸死嘅呢一個嘅不足啦。咁但係喺使用上咧，我覺得有少少位咧你要留意嘅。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咧，你裝上去嘅時候咧，其實你都要留意翻咧，你裝嗰個角度咧有冇唔小心咧係同佢嗰個 lock 位咧係重疊咗，咁就會咧係變咗佢係會頂咗出嚟咧，就扣唔實嘅。你一定要有一個夾角先可以完全吸得實嘅。咁所以呢一個位咧就要多一個步驟，你要去留意啦。咁不過佢都有個好嘅就係咧，就算你冇拍實都好啦，你係翹起咗咧，其實佢都會有一定程度上咧都係會棘實到塊濾鏡，咁就唔會話即刻就跌出嚟，都叫做吸得實少少嘅。嗱，另外咧，佢呢個無限旋轉嘅設計咧，我覺得都係有少少地方要留意，就係咧，即係你一定每一次咧，如果你係裝單塊嘅時候咧，你都要透過肉眼去確認嗰個位置有冇 lock 實，就冇得話純粹透過觸感去確認咧。咁呢一樣嘢係對於可能你喺低光環境之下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有少少不便啦。咁但係佢呢個設計我可以理解嘅，點解咧？因為咧佢要就翻個 CPL 啊嘛，CPL 我哋要轉角度嘅時候咧，咁你就係即係可能咩角度都會出現，即係都可能需要轉到唔同嘅角度噶嘛。咁如果係 lock 死咗嘅話咧，就限制咗佢轉動，就變咗冇咁好啦。而呢一樣嘢亦都係另一樣我想要大家留意嘅位就係咧，佢呢一個 CPL 嘅設計啦，佢係採取咗用磁吸底座可以旋轉嚟到去旋轉呢個角度咧，我覺得係喺追求簡潔之上咧，係犧牲咗少少嗰個使用上嘅實用性嘅。佢又冇一個另外獨立調校角度嘅機制啦，咁變咗最簡單啦。因為我個 twist lock 係特定角度先鎖得實噶嘛。如果即係就唔啱個角度嘅話咧，咁佢就冇得鎖實咯，就會甩出嚟咯。有時例如你用到2、3塊，可能會加塊 ND 喺前面嘅時候咧，你前面鎖實咗啦，但係你塊 CPL 冇鎖實嘅話咧，你都係可以成抽甩出嚟啦。咁我裝咗 ND 先，跟住先再裝 CPL 喺出邊，咁我咪可以最出邊呢一塊就咁校角度咯。咁如果你用一塊比較深色嘅 ND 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有少少嘅對焦構圖上嘅困難啦，因為可能你比較難確認到底你嗰個 CPL 嘅角度啦，咁所以呢一樣咧就係一個取捨，大家要留意翻。好啦，咁講埋呢塊 VND 啦，咁佢亦都係成件事係好靚仔啦，好簡潔啦，亦都使用上都係相當之暢順嘅。咁佢亦都可以同其他 JetMax 嘅濾鏡一齊使用，咁呢個成件事個實用性真係大大加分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就係咧，佢嗰個底座冇辦法鎖實呢件事咧，有時候可能會造成一啲困擾，就係咧，即係你喐得太快太心急咧，你就會連埋呢一個底座一齊轉啦。咁所以你一定要有少少耐心，你唔可以太快㗎，你一定要慢慢推。你唔可以超過佢嗰個摩擦力嗰個臨界值嘅，你太快咧，快得滯咧，你嗰個磁吸唔實咧，就會成件事一齊喐咗噶啦。好，咁以上就係今次 NIS 嘅 JetMax Pro 呢一套濾鏡系統嘅簡單嘅介紹同埋評測啦。咁啊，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更加了解呢一套產品啦，同埋去判斷適唔適合自己用啊。嗱，每次做評測咧，我都會不厭其煩咁講噶啦。每一種產品咧，都一定係有好有唔好嘅。咁到底佢啱唔啱你用咧，先係重點啊！佢係瑕不掩瑜定係瑜不掩瑕咧？呢一樣就留翻俾你大家嘅決定啦。如果你覺得呢套濾鏡啱你用嘅話，就記得上翻 JB Mall 上面選購咯喎。我係 JBTV 嘅特約主持阿玲，我哋下次再見。